大家好，我拍呢條片咧，最主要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別嘅嘢，而可能咧你依家喺 Melbourne 嘅話咧，唔一定有好多地方你會見到，或者直頭係見唔到添。但係如果你係住喺雪梨或者你去雪梨旅行嘅話咧，你可能會仲會見到嘅呢一樣嘢啦吓。OK，咁咧唔食得嘅，但係可以用得嘅。OK，咁係乜嘢咧？我首先講咗 Melbourne 先，好唔好啊？咁然後咧，我就會同大家講喺 Sydney 邊度地方你係可以揾到呢一樣嘢，而可以去用嘅，去搭嘅。OK，喺 Melbourne，如果你係好似我咁樣喺呢度長大嘅人咧，你可能會記喺大約20幾年前啦，應該廿五年或者26年到咁樣嘅時間咧，如果你去 City 即係 CBD 嗰間 Maya 嘅話咧，你可能你會記得響最低層，即係唔係去 basement 嗰層，響低層嗰層，佢有幾部 lift 嘅。咁嗰幾部 lift 咧，當時咧每一部 lift 咧都有一個控制員，咁係全部都係女士嚟嘅。咁就點解會有嗰個女士喺度要翻工咧？最主要係當 Melbourne 有百貨公司需要用 lift 嗰陣時候咧，佢哋需要有人去控制啦，確保安全啦之外，同埋佢想有一個嘅characteristic 嗰個嘅 lift 咧，係可以俾每一個客人去搭嗰部 lift，佢會知道每一層佢係有乜嘢嘅貨品，好似譬如話1樓係女裝，或者2樓係男裝咁樣嘅，咁佢介紹咁樣啦，咁亦都係想響俾一啲客人有一個印象，就係 Maya 係一個係 friendly 嘅一個 department store 咁樣，咁所以咧嗰陣時佢哋有呢一個嘅服務，咁後期因為呢個社會嘅轉變啦，同埋佢哋覺得唔需要有呢個服務啦，咁同埋嗰幾部 lift 已經係變咗比較上現代化咗啦，咁所以咧就冇需要再有嗰個嘅position 出嚟咁樣啦。OK，咁但係咧，可能你哋仲係唔知道我講啲咩嘢。我依家咧呢一個條片咧係有 share screen 嘅，咁不如我 share 同你哋睇下邊一個，你見唔見到啊？嗱，我希望你見到啦，我希望你哋見到我依家 share 緊呢一個 screen 啦。如果你見到呢個 screen 嘅話咧，你係會見到呢個女士，呢個女士咧就係當時我哋 Maya，嗱，你見唔見到後面佢有張凳添㗎？OK，係啦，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嗱，我再 share 多一次俾大家，咁樣咧就應該係。係啦，再見到多一次啦。唔知大家頭先見唔見到，但係依家大家見到啦。如果你見到嘅話咧，你會見到佢後面有張凳啦，咁啊俾佢可以坐嘅，同埋後面有啲扶手嘅。你見唔見到上面咧個 lift 個上面咧係好 fancy 嘅 decorate，咁同埋咧佢會好熟悉每一層係有啲乜嘢嘅貨品咯。咁同埋咧，你見唔見到側邊咧係好似有啲 poster 咁樣？係啊，當時都係有呢啲咁嘅嘢㗎喺 Maya 入邊。咁佢真係通常就係譬如話。嗰陣時咧，唔係依家咁現代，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social media 啊，或者呢啲咁樣嘅即係賣廣告啊。咁通常電視機又唔會話專登去賣話買啊幾多 percent off 啊，或者有乜嘢平啊咁樣，佢冇嘅。咁佢除咗喺報紙啊，或者喺雜誌啊，或者喺收音機啊嗰度賣告白之外咧，佢哋自己喺佢嘅鋪頭啊 Maya 入邊咧，佢都有呢啲咁樣嘅 poster 咧嚟到去同啲顧客講話，誒，我哋有乜嘢係平喎 discount 咁樣嘅。咁呢一個咧，我哋通常咧都係叫做lift operators。咁喺我認知啊，有呢一樣嘢嗰陣時候咧，就應該係大部分都係女士嘅。但係咧，當時我記得咧都有1、2名嘅男士都有做呢個 lift operator，佢哋非常之 friendly 噶。咁所以點解我會專登咁樣講咧？嗱，萬一嗱真係萬一啊，有一日如果你撞到一啲係已經係外國人，而佢又係已經上咗年紀嘅，你可以同佢用呢一個 conversation，真係㗎，可以同佢打開個話題，因為咧好多好多住響 Melbourne 或者響 Sydney 嘅一啲嘅係啦，年長啲嘅人啦，佢哋會記得呢一啲嘅以前嘅嘢咯，咁亦都可以
即係用一啲呢啲大家都知道啊，亦都係有 common 嘅即係 common conversation 嗰度咁打開話題咁樣，亦都可以鼓勵大家用呢啲咁嘅方法去融入呢一個嘅社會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 share 呢一樣嘢嘅。好啦，你就會問啦，你就會問啲咩嘢咧？你就會問誒。Miss 咯，你頭先咪講到 Sydney 咪有得睇嘅，嗱依家 Melbourne 冇得睇啦，因為依家現代化咗啦，嗰幾部lift。咁但係如果你 Sydney 嘅話咧，你可以不妨去QV 啊，係啦 QVB。咁嗰個 QVB 咧就喺市中心嗰度嚟嘅，就係 Queen Victoria Building，就類似好似我哋嘅 Melbourne Maya 咁樣咯嚇。咁或者依家可以咁樣講啊。係好似我哋依家Westfield、Doncaster、Westfield 嗰啲咁樣嘅，咁啊好大部啦，咁即係好大個商場，但係咧佢嗰個唔係好大商場嚟嘅啫，佢嗰個都係好有歷史㗎，真係不妨去睇下佢個歷史啦。如果你有機會去到 Sydney，你可以去到呢個 Queen Victoria Building，即係 QVB 嘅話咧，記住上最高嗰層。咁你上最高嗰層嗰陣時候咧，你係需要搭嗰堂 lift 嘅，嗰堂 lift 咧你就知道。佢嗰個佢 set 嗰堂 lift 咧係前後你都見到噶嘛，但係喺 Melbourne Maya 入邊嗰個咧，你淨係見到佢入去嗰係，即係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嗰個間時拍落嚟嗰個照片啦。OK，但係 Sydney 嗰個咧，當你去入去用呢個 lift 嗰陣時候咧，你就 feel 到，你知道當時嗰個嘅Melbourne 嗰個環境啊，係咯，即係嗰部 lift 嗰個 fancy look 係點樣咯。咁嗰陣時都係差唔多㗎咋。咁所以咧，我鼓勵大家有機會去雪梨嘅話咧，去 Sydney 咧，係啦，去 Sydney 嘅話咧，你就可以去試下，不妨用下嗰堂 lift，咁你就知道啦。嗰堂 lift 係當你套入去 Melbourne Maya 嘅時候咧，都係差唔多咯，係啊。咁呢啲咧就係好多時你都係唔會見到噶啦 Melbourne。咁但係如果喺雪梨，咁你都自己 at least 第一你可以見到一啲嘅歷史嘅嘢啦。第二，如果你係真係好想同一啲外國人，特別係喺呢度住咗好耐嘅外國人啦，或者咩人都好啦。總之如果佢哋知道嘅話，佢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話題，同佢打開即係一個嘅 common conversation 嘅 starting of the 即係嗰個嘅common conversation 咯嚇。咁至少大家可以用呢啲咁嘅方法嚟到融入呢一個社會，咁我覺得係非常之一件好嘅事嚟嘅。咁我鼓勵大家不妨去，當你出去啊，無論係澳洲邊一個地方如果係大城市嗰啲嘅，你可以真係不妨去用心地去再留意下一啲嘅歷史嘅嘢咁樣啦，好嘛？OK，有一啲嘢有陣時真係一過咗就過咗，或者一拆咗就拆咗冇噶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咧珍惜啦，同埋如果係見到嘅話，不妨去睇下，去做下 research，睇下佢個背景係啲咩嘢。可能你睇完之後，你會覺得哇，原來間時澳洲嘅地方係咁樣噶喎。咁好簡單一條片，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下次咧有一條片咧係關於超級市場嘅。可能咧你會聽到一啲人講一啲嘅超級市場嘅一啲嘅特別嘅嘢。咁我想用拍另外一條片咧同大家分享，記住留意啦。下次見，拜拜。